大家好，歡迎返到我哋嘅 iMyphone 香港頻道。隨住科技嘅發展 ，AI 變聲已經變得好簡單，唔再需要專業嘅裝置，就可以輕鬆模仿其他人嘅聲音。雖然 AI 變聲唔難，但係挑選一款高 CP 值嘅 AI 變聲器並唔簡單。今日影片將為你推薦一款網絡上最佳嘅 AI 變聲器。我哋要推薦嘅就係 Magic Mic 呢款 CP 值超高嘅 AI 變聲器，無論你想變成男聲或係女聲都可以，更支援客製聲音，讓你輕鬆製作出一款獨一無二嘅變聲效果。接下嚟，讓我同你分享如何使用 Magic Mic AI 變聲器。首先，點擊描述中嘅鏈接，下載並安裝 iMyphone Magic Mic 到電腦上，開啟 Magic Mic AI 變聲器，打開。點擊左側嘅設定，揀你嘅輸入同輸出裝置，設定完成後，點擊左側嘅聲音庫，揀你想要變聲嘅效果即可。iMyphone Magic Mic 用最好嘅變聲器展示唔同嘅自己。如果變聲效果裏面冇你想要嘅聲音，你都可以點擊右上角嘅自定義，揀匯入聲音，並匯入聲音模板，再次點擊對應嘅聲音，讓軟件進行模型學習，完成後即可使用自定義聲音效果。同時，軟件仲提供咗每日限時免費聲音，每日都會上新聲音進行免費使用。如果冇你想要使用嘅聲音，你都可以點擊分享進行解鎖新嘅聲音，邀請你嘅 friend 嚟一齊使用呢款超好用嘅 AI 即時變聲器啦。好啦，以上就係關於 AI 變聲器嘅全部內容啦，希望可以有效咁幫助到你。如果你仲有任何問題，都歡迎底下留言話俾我知，我哋會一一回覆大家嘅。最後唔好忘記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撳埋個通知鐘仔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